當問問題。Hello，Hello，今日我哋講啲咩咧？我哋講下咧，我哋輕鬆啲嘅話題啦，就講下我哋平時好啊。收嘅資訊啊。即係其實伸延落去，即係我哋上一集就講火災事件啦。咁就係因為火災事件，就係因為今日係即係一起身就已經係基本上 social media 就全部洗版啦，都係同樣嘅事件啦。咁咪就引發咗我哋喺同阿 Mimi 同 Lisa 我哋個 group 度，大家齊齊又會講下，其實我哋每日接收嘅資訊啦，都即係都其實都幾影響嘅。因為我記得 Mimi，我好覺得佢好勁嘅，原來佢屋企冇電視嘅，係啊，電視係啊，我都冇電視嘅，唔係有我有電視，電視嘅，但我唔裝飾嘅我個電視，我唔識開，我屋企有電視就唔識你唔識開開，呀？唔識開嘅，因為我老公成日你咪又有 Netflix 又有 YouTube 又有電視，我都唔知開咗個遙控真係撳點撳，我唔識噶，即係咁我哋呢撳個班人咧，畫面。唔使用，跟住我甚至乎白痴到我係有街坊有一日走嚟問我，因為佢話佢遙控壞咗，可能佢想借遙控嚟試。佢問我：喂，你個電視係咩牌子㗎？咁樣唔知。同佢講話我翻屋企睇下先，我唔知啊咁樣咯。咁啊，即係我哋門，跟住先引發就係我哋每日即係其實接收嘅資訊都實在泛濫嘅。其實如果你要接收咧，即係如果你長期睇嘅話，其實係好多資訊 overload，當然甚至乎有啲係假嘢啦，係啦，即係以前係啊，我媽係前嗰排竟然同我講話，唔知睇啲，我唔知佢睇 Facebook 定睇乜啊，睇到啲片啊，哇！嗰啲火災外地嗰啲水災，大陸啲水災定泰國啲水災，原來好嚴重啊！俾段片我睇，我話擺明 AI 嚟噶喎，咁樣即係其實太多嘅資訊泛濫啦，咁亦都呢啲資訊其實都好影響住我哋誒佔據咗我哋嘅 memory 啊。即係我哋好似個電腦咁佔據咗我哋頭腦嘅 memory，所以亦都佔據咗我哋嘅情緒啦。咁所以我哋就話，雖然話，不如我哋講下我哋每日分享我哋每日睇啲乜嘢啊咁樣樣。不如你講先啦，你話咧平時睇啲咩嘢咯，我都唔知咁樣咯。係啊，好啊，係，因為我朝早起身，即係好多人都會問我點樣保持住嗰個能量狀態嘅。其實我成日覺得我都唔係一個情緒好穩定嘅人嚟嘅，但係就會諗到方法點樣去盡量令自己個情緒或者嗰個能量可以 keep 到啦。咁我就係早晚咧，我都係會接收一啲我想接收嘅嘢啦，就唔想睇一啲可能比較負面嘅嘢啦。我朝頭早多數咧，我就會聽一啲係可能心靈書房啦，即係與神對話啊，或者我會聽一啲肯定語啊，聽下零極限呢啲歌嘅。咁因為喺朝頭早其實係你最冇意識啊，你冇意識嘅時候，如果你吸收到一啲比較緊張或者唔好嘅資訊，其實你好多時會直接入咗你潛意識。咁我哋學咁多嘅唔同能量嘢，好明白一樣嘢就係你好多時啲嘢唔係你想接收嘅，但係你會不其然聽得多就會接收。即係好似你去當期行街，你明明唔想唱嗰首歌嘅，但係你咧行下你會洗咗你自己腦嘅。我咁所以係啊，可以即你一講即喺個腦度浮出嚟啦，咁樣咯，先植入咗咯。係啊，植入咗咯。咁係所以我朝頭早多數就聽一啲令自己個能量會好啲啦。即係可能我會聽一啲自己好豐盛啊，我係有錢人啊，好有錢啊嗰啲。咁但係我有時都中意聽資訊嘢嘅，有啲阿 Sir 或者有啲台講嘅嘢，我都好中意聽。今朝就係聽張繼聰講佢套戲《金童》，我其實本身對佢冇乜感覺嘅。咁我純粹係因為嗰時 Tim Sir 就係話有套有一齊免費睇戲，我就覺得可以睇可以唔睇咯。咁啊到我想報名嘅時候已經冇晒位啦，咁唔緊要咯，咪唔睇咯。咁我亦都冇乜興趣特別去研究呢套戲，但係咧我發現 YouTube 每一日開佢都跳出嚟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咦可能有啲嘢想我聽到喎，咁我咪聽咯。聽完我其實覺得呢個人係我係都幾敬佩，我覺得佢嘅人生係好多閲歷、好多經歷，而佢亦都可以從中面對去臣服，再去令佢自己活得更好咧。呢個我覺得都幾適合好多人啱啱開始接觸新生命啊，或者唔知自己人生想點。其實佢入邊係有無數咁多 message，但係我覺得嗰啲 message 係每一個人 get 到嘅嘢都唔同咯。咁我係覺得有幾個 message 我今朝 get 到就係可能佢講當下啦，冇
過去冇將來咯，就係得而家咯。咁呢樣嘢亦都我哋頭先都有講過即係類似嘅嘢啦，就係其實你永遠唔知道下一分鐘會發生咩事，或者下一秒鐘會發生咩事。咁所以其實真係只有呢一刻咯。咁當你活喺呢一刻嘅時候，其實你個人就會相對冇咁焦慮，因為我哋一般焦慮都係焦慮我哋嘅將來啫嘛。過去咗嘅就好多人就中意 look 以前啦，即係想當年啊，以前發生咩事啊。我就唔知係個天安排俾我記憶力差啲定係點啊？我其實真係有時即嗰一日你做完嘅嘢，我真係可能有機會聽日唔記得咗嘅。咁我覺得都係可能我自己有個意識咯，我就係當下咯，記得咪記得，唔記得唔記得咯，冇所謂啊。因為重要嘅嘢你自然會知，唔重要嘅嘢你記住都冇意思。咁所以都得意嘅。咁所以每一日我係中意聽啲。唔係，我好得意。我第一樣就係一開睇下第一樣係乜嘢嚟先。我好多時睇下第一個 post 會出咩，因為我會有個意識就係、個天一定會安排我最合適想聽嘅嘢去聽咯。咁到我瞓覺有時我都會聽下一啲音樂啊，俾自己可能靜心啊，等慢慢可以瞓覺啊。咁同埋我中意聽一啲嘅mantra 或者啲咒音，因為嗰啲音樂咧係有一啲能量啦，或者呢啲咒語都有啲能量啦。咁我自己習慣性係希望自己有呢個振頻，去令到我身體入邊嘅細胞同即係呢樣嘢可以 match 到啊，同埋令自己會更加好，同埋喺一個好嘅狀態入邊瞓覺咯。咁呢個就係我日常接收嘅嘢咯。咁啊，電視我有電視嘅，我話我嚟裝飾嘅，因為我屋企冇天線嘅，有電視但係冇壁爐咁樣係咪？冇天線真係個天線喺戶外，但係如果我要拉條線入嚟咧，我唔可以閂門咯，所以我哋關住門睇咯，幾有風味咁樣咯。係啊，我聽好似人哋嗰啲壁爐咁樣咯，假嗰啲壁爐，你嗰個就假嘅電視咁樣咯。係啊，冇都係裝修，咪裝飾咯。有之前啱啱入伙嘅時候，有朋友嚟，佢話我想睇奧運開電視，我話我唔識開喎，我話點樣搞㗎？我唔知點樣可以睇到電視喎，我個電視睇唔到電視。我都好少睇電視嘅，因為我自己中意睇書，即係其實好多嘢想睇，根本睇唔晒。我中意睇身心靈書啦，中意睇一啲技巧，即係叫做工具書啦，又中意睇一啲佛學嘅嘢。其實多嘢睇到都睇唔切，所以我就都好少真係會睇電視啦。咁我見 Kitty 最近係聽得多，比較係啲法師講書咯。係，我你就分享下我反而聽咩想由零開始，由零開始講起，啊？由零係啦。當初聽係聽我俾阿 Lisa 老點，我聽當下的力量，謝希元。哇，好難哇，啊！聽唔明啦，當然，因為其實我當年有睇過呢本書，睇咗一半之後就劈埋咗一邊，因為睇又睇唔明啦。咁佢叫我聽當下的力量，跟住咧，我話睇唔明，我係跑步嘅時候聽，咁啊聽第一即係聽一章唔明，聽兩次唔明，聽三次，我係聽每一章聽可能三次先過版，但其實都唔係好明嘅咁樣。跟住我聽完成甚至10章咁樣啦，聽完之後我同 Lisa 講：喂，我真係聽唔明啊！咁樣咯，佢就叫我聽卡文老師嘅心力對話啦，係啦，心係心好長咯，好長嘅，但係因為我 enjoy 啲咁長嘅，因為譬如我選擇係譬如我跑步聽啦，咁我又即係其實你跑步聽你15分鐘一節嘅，我跑跑我又要撳噶嘛，咁我一路跑幾好又唔需要你嗰度聽啦。咁我揸車聽啦，咁我揸車，因為我以前我媽咪住將軍澳啦，咁我由元朗去將軍澳都長途車嚟噶嘛，咁我又唔好嚟揸車，佢停咗我又轉唔到噶嘛，咁樣，咁所以係好啱我呢啲長揸要長時間聽人哋嘅。咁啊，心靈對話又係無限 loop，每一集都聽好多次啦，真好值得聽嘅，不過真係好值得聽。佢係真啊！佢係打好你個身心靈修嘅根基係好好嘅。咁跟住就聽完之後就上咗佢嘅催眠課程啦。係啊，催眠治療嘅課程啦，上埋佢過牌即係排公仔再了解埋家庭系統排列啦。咁跟住咧就開始自己冇再出去上其他堂啦，就不斷自己揾好多嘢聽啦。咁啊，其實我覺得好多嘢咧唔需要擔心嘅，宇宙會安排嘅。即係你打開個 YouTube 咧，你見到咩就 click 入去啦。心靈書坊啦，就記得你推介嘅心靈書坊咧係一啲
比較速食啊啲，即係如果你想一個譬如你係搭車搭短途但10零分鐘嘅，你要快嘅，佢嗰啲係好好嘅，係你都比較容易明白嘅，佢講得好到 point 嘅，係啦，咁跟住我就再好似陳老師係唔知 somehow 我亂咁彈出嚟嘅啫，啊唔係，定係 Lisa 啊？柯福行就彈出嚟嘅臣服實驗。啊，幸福實驗，咁我聽，我好又係聽佢講故事，咁又係好好聽啦。跟住就係陳老師啦，跟住我聽邊個與神對話，我唔記得聽邊個，因為有幾個人都有講過與神對話嘅。與神對話啦，與神對話又係與神對話，我係睇書先嘅。哇，超級開心，超級開心，因為第一集佢好似承接翻我哋上次嗰一集，我哋講最後我哋講愛自己，佢第一集係講自己嘅修為先噶嘛，佢係講即係講個人一啲嘅。第一集講個人，第二集係講比較社會一啲噶嘛。咁啊，個人我哋話哇開心到不得了，因為佢話所有嘅事情咧都係由我哋自己創造噶，自找嘅，無論係煩惱都係自找。我超級開心，因為我覺得喂，你自己創造咁即係所有嘅衰嘢都係可以改啦。即係我受害者，我係創造者，我係創造我嘅苦難嘅一個人，我唔係受害者，我唔係俾人夾硬逼落嚟噶。哇，我係超級開心嘅，同埋咧，即係好多人覺得嗰啲自私啊，嗰啲好自我嗰啲嘢咧，其實佢係講緊係好事嚟噶。即係當然佢嗰種演繹唔係我咁簡單，呢個大家門面講嗰樣嘢啦，呢個就大家聽下嚟就會明啦。咁我就覺得喂，根本就係我嚟嘅嗰個，我好開心噶，覺得咦。喂，我做緊啊，一路都咁樣咯，咁所以係啦，聽與神對話，與神對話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根基嚟嘅，即係陳老師有講，柯福行都有講，我記得，咁就一路聽佢哋啦，咁啊跟住就聽 Valentine 啦，Valentine 應該亦都好多人有聽啦，阿 Valentine 即係又係覺得佢好好啦，即係請咗好多嘅嘉賓，有唔同嘅 topic 啦，無論係啲工具上嘅，即係靈性工具上嘅 topic 又有聽啦。又有好多真係心法上嘅人有分享啦，咁啊即係破窿啊嗰啲咧，咁又好好咯，好好聽，超中意聽啦。Valentine 又係，咁跟住就再聽咧，就係因為 Valentine 訪問咗阿 Chuton 黃錦玲，係啦，咁黃錦玲呢個正，同埋嗰個叫做我們都是族人，我們都是星族人，係啦，咁啊佢有3本書噶嘛，咁又其實又係。即係開頭聽阿 Valentine 訪問佢嘅時候咧，就唔中意，我覺得佢啲態度咁衰㗎，咁串㗎咁。但係我覺得唔得，你唔可以從一個訪問就去 criticize 一個人而去定一個人嘅定型嘅將佢，即係喺我內心，我就走出去聽佢個 YouTube 頻道，聽完佢講，哇，超中意，又係有一排就前嗰排就勁聽阿 Chuton 啦、黃錦玲啦，咁又係一個佢，我覺得佢講嘅嘢係，亦都幾啱入門嘅喎，我覺得。算唔算咧？因為話都難嘅。未必。其實我哋覺得入門，但係唔知人哋明唔明啊？係啦，即係啊，係好聽啦。咁大家有緣去聽啦，聽唔明話俾我哋知啦。咁我哋再揾下嗰啲其他簡單啲俾大家聽啦。心靈書房佢最而書房入門，周華山都哦，周華山係啦，周華山係啊，我得聽嘅係啦，周華山嗰啲都入門嘅係啦，華山老師嗰啲係好好嘅，都係入門，超正係啊。心靈書房同華山老師自作我開頭係啊，因為我開頭都係一個比較冇乜耐性嘅人啊，所以我都係中意聽啲短啦、快啦，講嘢要明快，跟住個篇幅唔好太長。我就嗰時就係因為心靈書房同埋自在社周華山，咁我係覺得阿 Michelle，我係好中意 Michelle 噶。我見你都有 forward， 今日有 forward 佢嗰個出嚟，係咪你 forward？但係 Michelle 可能難明嘅，唔係人人聽得明啊。Michelle 都易明喎，咁樣咯。應該好多人唔明噶，但係我都係超中意咯。即係我覺得每個階段其實去到你開到或者揾到或者你聽到覺得有 feel 咧，其實就係你嗰個階段合適嘅嘢咯。咁所以以前我唔中意聽陳老師噶，但係慢慢咧我就覺得佢講嘢又幾風趣啊，聽完你又覺得幾開心啊，同埋佢都好多資訊嘅，我就慢慢都覺得陳老師越聽越好聽，把聲越聽越好聽，好搞笑，好聽噶。同埋我好中意佢哋咧，佢哋好無私地好多有聲書啊。即係我有時咧，即係我好中意睇書，但係我始終有時可能我係要揸緊車啦、跑緊步啦、燙緊衫啦嘅時候，我冇可能睇緊書噶嘛。
即係睇唔到文字嘅，我就靠佢哋嘅有聲書咧，真係好無私大愛啊！佢哋讀嗰啲有聲書咧，又讀得好好聽。陳老師嗰啲咧，兩把聲嗰啲好犀利噶，好好笑噶係啊，佢。好犀利噶。咁所以啊，仲有另外一個，我諗冇同你哋分享過嘅新 channel 啊。新 channel 有個我唔記得叫咩名，呢個男人其實佢有講財經，有講地產嘅，但係同時佢都有講身心靈嘅入門嘅。嗯，SUN 新 channel 係啦，都幾好噶。哦，可能你會覺得開頭我係聽佢啲地產嘢多噶，即係可以冇身心靈嘢喺度講身心靈書噶喎，咁樣咯，OK 噶，入門嘅，係啊，係啊。咁跟住，其實發現而家都越嚟越多人講身心靈嘢，都係一件好事嚟所以㗎。我覺得真係唔好浪費啲時間啦。即係譬如咧，我有時都同啲朋友講啊，你哋平時坐車翻工做咩㗎？碌手機、碌 Threads 啊，碌 Facebook 啊咁。其實不如聽下呢啲啦。我哋喺個地鐵度15分鐘嘅車程嗱，15分鐘。如果你屋企同公司近嘅，咁你咪聽心靈書房咯，或者係自助係啊，阿周華山博士、周華山老師嘅嗰啲，其實好好㗎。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啊，聽一聽呢啲豐富滋養咗我哋嘅內心先，即係食住好似好似個身體食咗個好豐富嘅早餐咁樣咯。即係我哋心靈食咗個好豐富嘅早餐，即係我哋個胃需要食早餐，但係我哋個心靈都需要食早餐。係啊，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幾好嘅推薦嚟嘅。咁啊近排我又好雀躍，頭先喺一站式咁講完話會聽，即係聽法師分享，亦都有個一站式嘅朋友仔都 PM 問我，你聽乜嘢？咁我話嗱，首先咧我咧新手嚟嘅，同埋咧我暫時都係個無宗教人士嚟嘅咁樣。咁啊真係，我覺得宇宙安排。總之因為我成日喺 YouTube 彈啲咩片，我覺得啊，你突然間我都唔知點解突然間彈咗上林法師嘅嘢出嚟。咁我又唔知點解突然間走去聽，跟住我就因為我覺得開始聽得太多其他即係身心靈嘅好多嘢，其實個 basic 個根基已經有喺度啦。咁我諗緊，我想接咗啲新嘅嘢。咁其實亦都因為黃錦寧阿 Chilton 有講過，其實佢哋好多身心靈嘅嘢都同佛學好似嘅。咁我就即管就去聽下，你咁啱彈出嚟啦，我相信都係宇宙嘅安排。一聽，其實常林法師咧係好貼地嘅。即係佢唔係從宗教角度睇，佢好好嘅，佢好想我哋大家可以接觸多一啲禪修嘅嘢，或者一啲課心靈成長嘅事。所以佢唔從一個宗教角度去講好多嘢，佢好多時候都係一啲從心靈嘅角度去講。所以冇即就算 even 你係一個基督徒又好，天主教徒又好，其實你去聽咧都冇任何嘅衝突嘅。咁跟住我就聽常林啦，聽完常林法師由 YouTube 又彈呢個顯空法師啦。顯空法師就係喺中大開佛學 Master 佛學課程嘅嗰個其中一個 founder 啦，好勁啦。即係佢哋啲背景本身係好勁嘅人，再加埋佢哋講說話嗰個氣場都好犀利嘅，humble 得嚟係好有說服力嘅。好犀利，顯空啦，跟住好貼地嘅，同埋即係常林嗰啲好 humble 噶，好謙卑噶。跟住顯空咧有氣勢啦，跟住顯慧法師啊，係佢顯慧亦同常林一樣嘅都係娛樂界嘅，所以佢哋個 presentation 都好容易，好生動噶。顯慧係笑到你爆嘅，好得意嘅。跟住就而家最近就聽廖一啦，廖一都係娛樂圈人嚟嘅，即係佢係做後台嗰啲嘅。咁誒一個女法師嚟嘅，佢好犀利，佢好係啊，我都覺得佢好犀利嘅，但係我冇諗過原來佢都係娛樂圈人喎。係啊，佢係做幕後㗎。哦，係啊，佢有講過，佢做電影嘅應該係佢，所以佢甚至乎咧，因為佢哋貼地到咧，佢識得分享話有套韓劇我都睇咗㗎，呢嗰個講自閉症嗰個律師嗰套啊。嗰套佢有分享呢啲戲㗎，諗下哇，點解個法師可以咁貼地㗎？佢哋講啲例子好貼地㗎。咁廖一咧就好似就係廖一咧，真係講經，真係講法經。我啲佢講近排就開始聽佢講地藏菩薩本願經。啊，我知都聽過呢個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哇即係點講咧？原來好多好 interesting 嘅嘢，我哋吸嘅呢啲資訊，就係因為不斷近排就係聽緊佢哋講呢樣嘢，而令我再進一步深化咗去了解死亡。咁所以令到今次個大事件發生嘅時候，個心
有更加多嘅體會，可能同大家嘅未必去明白我哋講緊嗰樣嘢，或者未必去體會到我哋講嘢，甚至乎即係我都當大部分可能覺得啊咁冷漠㗎，咁樣可能咁樣覺得，但係其實佢哋就係因為聽完佢哋之後，令我更加多嘅深化，知道死亡其實冇死亡呢樣嘢嘅，即係其實只不過一個過程嚟㗎咋咁樣，咁係都好感恩遇到呢一啲佢哋好多無私嘅分享咯，即係所以我哋所以開呢個隨心活隨心講都好想，即係我哋唔係要去認叻認屎認屁地覺得哇，同嗰啲人睇齊，當然係佢哋有好多嘢值得我哋更加需要學習。不過我好希望從一個再 layman 啲嘅角度，我哋可以分享下我哋日常聽啲乜啊，做啲乜啊。你聽得明嘅，又想分享下嘅，又可以同我哋傾下偈咯。係啦，我哋一路都係咁樣樣咯。係啊，係近排就聽法師所以其實好忙嘅，邊度得閒睇電視嘅啫？係咪劇集嗰啲咧唔好搞啦，唔好睇啦咁樣，即係嗰啲咩劇我都極少會睇，係啊，冇啊！而家都唔知電視播咩，我諗我都停滯咗喺《溏心風暴》嗰啲，都覺得啊勾心鬥角嘅嘢，日日係啊，啊，你哋係啊，工都上緊噶啦，我睇電視唔係啫，我有時我唔明啊，點解啲人我心諗，哇，佢哋有一排咪興嗰啲咩魷魚遊戲嘅，我諗黐線噶，啲咁恐怖嘅嘢，點解要睇啊？係啊，點解即係平時你嘅生活未夠緊張啊？再緊張啲啊？咁即係有時我成日我都問我老公噶，佢睇埋晒嗰啲乜鬼，即係打打殺殺啊！即係佢曾經睇過啲墨西哥啊、美國嗰啲片咧，Netflix 嗰啲咧，即係突然間咧，我可能躺下衫啊，突然間我高頭幾多電視咩料啊，掛晒啲肢解咗嘅人手腳喺度嘅佢，跟住我點解你睇埋晒啲咁嘅片㗎？你翻工唔夠緊張咩咁樣咯？係啊，係啊，即係發噩夢噶嘛，細個睇驅魔人發夢就係啊，見到驅魔人嚟噶嘛。係啊，我反而近如果真係有睇，係前排睇三體咯，係啦，三體又係講一啲，佢係講緊外星能量嘅，嗯，都幾得意嘅，即係你會套翻落個世界，其實好多人就係、三體係講一啲外星能量嚟到地球，要去侵佔地球，但係其實佢唔 exactly 想侵佔地球嘅，但係人類因為基於恐懼去對抗佢哋，令到就好似有啲嘢提前咗咯，或者有啲嘢係同之前佢哋諗住嚟地球嘅做即係嘅嘢係有唔同咯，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啊呢啲都得意嘅，咁我係多數中意睇呢啲嘅。即係外星嘢啊、身心靈嘢啊咁樣咯。啊，仲有之前睇有一個紀錄片都好睇㗎。The Lost Children 講緊有4個小朋友喺亞馬遜森林度消失咗，最後係用薩滿嘅能量去揾得翻啊！即係都幾感動嘅，即係你覺得好多嘢係超自然世界發生㗎咯。即係我自己中意睇呢啲咯。如果唔係，我就中意真係聽書啦。係，所以即係其實都真係好多呢啲好好聽嘅嘢，好好睇嘅嘢。即係唔得閒，你啲人話唔中意文字，有啲人讀寫障礙啊，睇文字會瞓覺，但係我好中意瞓覺㗎啦，咁聽咯，係咪？係啊，等緊人嘅時候又可以聽，即係我搭地鐵我又聽，我揸車又聽，係啦，咁我又覺得真係係其實不知不覺間就咁多年儲下儲下就聽咗好多嘢，亦都即係感恩有好多呢啲人嘅分享啊，無私大愛嘅分享，而成就咗我哋每一個人嘅心靈嘅成長。咁到好多大事件嘅發生，甚至乎唔好話去到大事件啦，其實即係大事件都唔係成日有，同埋都唔想有啦。但係有啲嘢必然要經嘅就係身邊人嘅病嘅死亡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呢啲嘅事，呢啲聽好多呢啲嘅事，令到我哋都可以學習去 equip 自己，可以勇敢去陪身邊嘅人行最後一程，去面對死亡咯。係，即係我覺得係唔係下下要去到好大鑊嘅事件，我哋先要有感悟噶，真係係啊，每一日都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感悟，係。即係其實都未必，就算需要死亡嘅，其實可能喺職場上已經好多嘢令到人可以去反思啊，或者有一啲嘅體驗，點樣可以唔再重複 loop 同一件事咧？呢個都係其實每一日都發生。我相信每一個人喺世界上邊都已經係有佢嘅
課題要面對，其實日日都重重複複咁，有好多好多嘢，其實令到人有情緒咯。咁係啊，我聽想書就係令我係啊，聽書就係令我哋可以容易啲去過渡嗰樣嘢咯。最後都係想送上一兩個字。今日咧，我真係笑好認同，唔記得同你哋分享，突然間諗起送上最後呢段片有兩個字。當然啦，頭先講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，亦都同時間有兩個字就係自找，即係好多嘅情況。因為呢樣嘢話俾你知啊，我點解夠膽講啊？廖一法師今日我就聽佢嗰段片，就係講，都喺度講話，其實所有事情都係自找嘅啫嘛。咁我真係拍掌，法師都係咁講啊，咁樣咯。其實係你啱啱講呢樣，我今朝聽金童都係張繼聰都話係話，所有嘢都係你 project 出嚟嘅，雖然好難接受，但係事實就係咁咯。係啊，我哋外面沒有別人，只有自己咯。呢個係張德芬老師嘅說話，張德芬嘅書亦都好值得睇。係啊，係啊，又簡單，叫做遇見未知的自己。未知的自己係啦，外邊沒有別人，只有自己。我用咗好多年嘅時間明啦，而家即係之前好似當一個 slogan 咁樣，而家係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咁都希望即係我哋講咗好多好多嘅YouTube channel 啦，好多嘅書啦，好多嘅身心靈嘅作家嘅名啦，咁都希望即係大家可以真係開始嘗試去聽下每日少少，每日少少啊，養成一個習慣啊，你會發覺個世界會即刻，你個世界會即刻變咗唔同咗好多嘅。係啊，你講嘅呢個都係原子習慣嘅一啲內容。我冇睇呢本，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可能都可以睇埋原子習慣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我哋今日分享係咁多先啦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